己咧，俾翻個皇冠自己。啊係啊，翻個奶 icon 嗰度。記咗。哇！好多個圈啊！冇事嘅，最多咪死。係咯，最咗咪死。反正啲錢又唔係我俾。咁啊都要做係咁錢財身外物。咦，80嚟喎，屌！我見到80喺我度喎。佢拼咗，佢打佢。Real man 嚟喎。佢打佢，拼咗。向拼緊啦，但係你咁遠點打咧？佢仲喺旗度。拼咗先咯，超追得上緊定。礦工，佢平4裝着礦工鞋喎，好搞笑喎。即係執嘢咯。好撚大班，打緊啦已經。Nemo。我等佢打陣之後，我偷咗佢頭。個機械人喎呢條友。係啦，喂，佢落咗旗，打呢個，冇俾佢走。邊個？喂，巴零都就係爆喎嗰件嘢。誒，去邊啊？邊個跌攞旗？啊呢個。唔見咗人喎。衝啊！我向邊啊？打邊個嘅？其實我都唔知你打邊個。呢個。唔得，咩唔好殺佢啫？我打佢。黐線，有喺中間行下同我講don't kill me 出嚟，係我打佢啦。你有冇跟到㗎？你有冇跟到㗎？我完全唔知。喂，其實係咯，我都完全行唔到落去。拼晒。你去邊啊？喂，喺後邊點解？現座嚟㗎嗰隻。我追佢。放大啲個地圖好冇？得，落緊。我派爆咗。啊！哇！拍撚咗啊個電火。果然錢財身外物啊！完全錢行過都睇唔到。Danny Wong 喎，喂，夠機，未得閒啊！我同 DJ 喺營入面啊。你追到咁一隻現座喺下邊。爆咗！咗喎。爆咗！咩爆咗啊？現座。唔係佢咩？應該佢嚟嘅喎。E 字頭嗰個啊，走撚咗下邊啦。係咩？屌！呀！可能小心喎，走到咁前嘅。隻戰作上唔撚到騎㗎，要15秒㗎，你知唔知㗎？你哋？我就知，但係我睇唔到邊個係邊個。咩啊？你睇唔撚到點啊？放大個地圖啦！死咗 B.K. 又死咗。佢俾得就偷個雞。咁傷心。嚟緊，走過翻橋先，好似過緊嚟。喂，你哋冇上旗，你哋上晒旗嘅喂，上旗先，匿埋先。你話上旗嘅？有啲上有啲唔上咁好危險喎。嚟緊喎，呢邊都唔係喎，好大圈，但係唔係咩嘅喎，互毆緊嘅喎。係未？準備落。機未翻嚟。哇！點解有個 to win 後邊又有一班咁鬼低 IP 嘅？係，差唔多呢個啦。過少少先，唔好喺橋度打。呢度落。哇！下邊好多人喎，小心啲喎，下邊有人上緊嚟好似會。有咩？我啱啱見到人落咗馬咯。係下邊有班。又上翻。誒，唔係喎，打緊嘅喎應該。打緊嘅喎。準備3、2、1。cap 到見，唉。機械屌，走，應該係機械人咯，呢度再見喎，有奧法嘅點解？哇！揦嘢就知黑洞嘅。我行邊邊喎，拼下嚟。向
醫向我揦嘢醫向我散咗，散開咗。死咗啦！而家先講 patch 啦，散開咗啦已經。俾人追死咗啦！成班一齊一堆女。殺到兩個啊！頭先嗰一。係啊，殺到個啊我都。推唔到，推唔切啫。防守做得唔好啲，嗰個冇輸送帶。哇！屌嗰條友爭啲，冇時定冇輸送帶。飲唔切水隻機械人。2分鐘先。唉，拎隻驢仔出嚟玩好過。手攤係咪得女王㗎？想問。係啊。哦，好似係爭啲喎。頭一個咋。有冇人用雪球啊？好似佢冇食食物添，好似唔該咁低攻啦。等我諗下先。以為咁即係得我一個，因為我個 cat 嘅喎。DJ 係用斷水，我又負責 cat，我冇得做，我都做手攤喎。好出去。應該咁講，你唔應該要咁多輸出嘅，你而家應該穩陣啲喎，應該要。可以。可以 N 哦。阿雲可以轉啲咩？冇咗圈嘅點解我壞鬼咗我部機？我上面我睇到啦。咩壞咗啲咩？唔啱睇唔到紅圈咯。我未翻到入去啊，53秒啊。揾個轉雪球。雲咁轉縮條啊，或者係縮小未玩過。縮小？冰咧？即係佢冰球咧？冰波咧？冰波，冰球，雪球。雪球我依家唔使 IP 都得嘅雪球。好危險啊！而家騎隻驢仔。佢有裝啊？應該冇咗，你有。買咯。唔係有啊，即係有一套嘅。冰波有一套。俾多20秒我亡命緊啊！你有期㗎係嘛？自己翻去攞。公裏面啲箱，大廳。喂 Jerry， 下次可以唔使預備驢仔喎，好鬼死薄血喎。200血，俾人咬兩，即係俾隻怪咬兩啖都就快跌馬就快。好癲喎！仔係一落嚟就打交嘅。俾人一打落嚟，我死咗可能都。有機械人嘅。邊度啊？咁強大？唉，清個粒褲。得3分1月嘅咋，啱啱打到。冇計啊！冇人入到呢冇啊貼。冇人入嚟。哦 Wise 嗰啲啊？雪球杯咩啊？風場啊？冇人打，冇人圍住去打，走下先，好危險啊！佢因為正常機械人咧得翻1/3血度咧，佢就要落馬 reset 㗎。咁如果打死機械人嘅話，會等幾耐要？哇！好撚耐啊！佢死咗個機械人，正常玩戰作嘅人係唔會俾機械人死嘅。寧願等15秒啊！咁即係。跟住佢咯。雪球3支。追仲未出嚟嘅。跟住風。係咯。睇等唔得埋劉寶山啫嘛。你哋揀住先咯。揀住先啦。頭先冧低咗幾個？我想問。我冧低咗咯。即係我同你咋？咁耐。哇！吞啊！唔知喎。可能唔止喎。咩吞啊？吞咩啊？唔係頭先佢哋橋位嗰度，佢哋翻嚟啫嘛，個屎忽位。咁高嘅，屌你黐線！仲有 O.G. 冇，應該真係得我同你死咯，應該真係得。哦，咁真係攞皮啊！檢討下。啲損失真係少。我試錄片先，希望唔好輕機啊！我試錄片先。我錄緊喎已經。我個。錄緊咯喎。我都錄緊啊。我攞錄片，我試下錄一段仔。會唔會執到藥水啊？我邊度執藥水？我死咗，點冇人執到藥水？係咪要藥水啊？
有人叫人帶出嚟俾你啦，叫。我喺自 T 啊嘛，你要我而家攞埋過嚟咯。哇！呢度啲人打緊喎，900幾喎，報佢。哇！上到好快，喂！呢度有隻，哇！中咗，去邊啊？唔見咗，喺個圈入邊，肯定係圈入邊喎。到咗邊啊？出咗啦。圍佢，哎呀屌！唉，搞掂。得啦。我今日冇執藍啊，隨便執，隨意執。隨意執，即係點啊？執完自己袋啊！先講啦。擺翻落倉咯，你中意咪？貼嘅呢隻驢仔喎，仲要驢仔賣咗啦，啲驢仔，得個200血。哇！呢係小貓3、4隻嚟嘅啫喎。係咯，我破緊技啊嘛，喂，彈開咗，捉翻埋先。我用 Q 儲技啫嘛，負能量啫嘛，我唔係用大技啊。呢後順晒旗嘅你哋，有一隊有個圈嚟嘅，過翻佢先破。打緊佢哋。都。哇！1200喎對手，可以報下喎，你打緊佢哋。等佢小心啊！喂，手親做嘢。就嚟緊啦！過去啦！準備，3、2、1。哇！有！哇！靚波！有！我呢度仲有，繼續上。繼續去。哇！啲人執下嘢啊！哇！得20K 啫喎，執到。應該唔止喎，死好件喎，應該。喂，繼續追下邊，條位。M 位睇 M 位有一隊。M 位冇落未落。褪翻嚟。去翻 E。有機走甩咗。咁真係咁少嘢咩？我死咁多件，42秒。我執咗6。執得快啊！好快，汪！上面 M 位留意 M 位老馬 M 位打呢啲執嘢呢啲，唔好放過去啦！呢啲咁有錢，移動寶庫嚟喎，死埋！有冇嘢啊？有啊，執得。喂，超重嘅！好嘢，睇都唔睇啊！對鞋換咗技啊！對鞋換咗技啊！對鞋換咗技佢先啦，你換咗個咩先啦？我就2分幾鐘喎。上翻馬先。D8嘅3文。冇啦，邊度人可以拎到啫？個個都亡命緊，翻都翻唔到去。慢慢嚟，咁有冇人要翻去啊？諗住。翻唔到先啦，翻唔到啦。嗰隻坐騎就係冇咯，追下先。冇乜血佢都。追唔到㗎，你走㗎，冇人加速。咁係，佢加速10分鐘佢加速會。點啊？而家要放嘢定點啊？喂，快決定啊！係咪要放嘢？放嘢要等好耐啊，等2分鐘喎。阿 DK 翻去放嘢係咪？要放嘢，但係避一避先成分鐘。係咯，放嘢避下先啦。過嚟先啦，我哋呢度先啦。啲釘嘢都喺度，啲釘嘢喺度嘅。你集齊晒嘢先放晒佢啦。我哋去避避先。哇！今日啲圈好多好散喎，好啱我哋打。好多小分隊好多，成班都唔係同一隊。匿埋先啦，你話要交易，你話要。好多野隊。落咗馬喎，做緊乜嘢？女王你個邪惡分身跟住我哋喎。係啊。係咩？係啊。輸落000嘅有個。佢打緊啦，打緊。千一喎，好高 IP 佢都。打緊路網啊，散晒。哇！繼續走啦，我等，唔係喎，佢落馬唔係打我哋，唔係喎打我哋喎，走啊，打我想。唔好喺度。黐線，走啊！呢個方向，散開。嗰條有機會安全。
你話拎住你仲話拎住粒綠波會俾人打死啊會？你有本事咪攞冇嘢㗎。咩？係咪擺嘢翻啊？係啊我已經嗰個咯，我已經係翻喺門去擺嘢係咪口啦。啊？喺門口咯，諗住交易埋先有嘅咯。邊粒綠波？我邊個mất咗六咁個？屎忽人，尿狗蛋啊！冇事嘅，咁遠我入去。一陣俾人聽我哋喺度。幾好啊！哦，唔拎咗綠波冇人過嚟打嘅喎，睇住嗰個大圈落嚟 cap 你。係啊，淨係 cap 我咁開心啊！咁我幾榮幸喎咁都。算啦，放翻粒綠波啦，好慢行得，你熬咗喎。我一零有要熬下做人要，黐線，陣成班落嚟打我。哇！黐線，接棍打我一嘢，我只包頂，算啦，我都係拎嗰綠波算啦。扮鬼氣隻奴仔，你隻牛，我俾隻牛嚟啦，不如好嘛？唔要，啲粒擺邊個位啊？擺。我都着咗出嚟啦，等我爆下擺俾先。啲人得㗎啦，擺落去，好，搞掂，擺落去好搞喎。拎翻粒綠波先。粒綠波幾好玩，粒綠波。打翻200K 先。大雞嘛。我仲錄緊嘅喎，黐撚線，熄咗先，快啲，陣間再錄過。乜喎？仲有1分鐘啊！